好，接住落嚟，我哋有請第二位嘉賓，咁就嚟自 DFI 零售集團可持續發展部主管梁潤生先生 Brian 同我哋去分享嘅。咁 Brian 咧喺推動公司嘅可持續發展計劃同埋策略方面咧，發揮重要嘅作用啦。咁成功領導到泰國低碳米呢個試點計劃，促進咗唔同嘅持份者嘅合作同交流。我將個時間交俾 Brian 同我哋介紹下。好，OK，我叫 Brian 啦，Brian 啦，大家可以咁樣稱呼我。今日我主要嚟呢度咧，係想講一個故事俾大家。我哋公司 DFI 第一個低碳嘅產品，我哋係低碳米。咁講之前咧，咁有啲數據我哋都想介紹翻我哋公司啦。咁 DFI 零售集團，我相信大部分香港人比較熟悉嘅咧，都係我哋舊時嘅名叫牛奶公司啦。咁始終呢個都係一個140年嘅品牌。咁而家我哋成間喺亞洲入邊超過營運緊係10700間嘅店鋪啦，團隊嘅成員亦都超過19萬人。咁我哋旗下其實全香港市民都會有，譬如衣食住行啦，我哋都會接觸到。先講講譬如話大家熟悉嘅萬寧啦、H&B， 咁係主要係方面係喺健康同埋美容方面嘅。咁其他另外一個品牌係叫做 Guardians， 兩間加埋係超過喺成個亞洲區係1500間嘅分店啦。咁提供一啲護理同埋健康產品。第二方面係71，咁我相信大家都聽過，總有一間喺左近啦。咁我哋係營運緊3400間嘅71喺唔同嘅地方，包括香港啦、澳門啦、廣東地區啦，同埋新加坡。亦都有我哋嘅維康百佳啦，係有關食品嘅銷售。咁我相信大部分嘅市民都會去買過呢啲產品。家品方面咧，我哋喺香港、澳門、台灣同印尼都有 IKEA 啦，提供一啲實用同埋親民嘅價格，亦都有啲可持續發展嘅產品。飲食方面咧，我哋持有美心集團嘅50% 股份啦。亦都係美心亦都係一間最大嘅營運商之一。佢管理超過2000間嘅餐飲業喺中亞洲同埋西式嘅餐廳。除咗實體店之外咧，我哋都擁有全港最多用戶嘅獎賞計劃 YUU， 入邊嘅會員咧，而家已經突破咗530萬人。咁好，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呢一版。我哋大概 DFI 喺13個地區入邊，我哋嘅零售業務嘅分佈啦。喺我哋嘅角度，譬如喺 sustainability 嘅角度嚟講咧，主要有2大嘅 challenge。第一個係你可以見到13個地區有唔同嘅我哋叫做營運模式啦。而我哋最大嘅困難，其實喺 Scope 3方面咧，係我哋嘅供應商咧係比較細同埋散。咁點樣去做一個 supply engagement 對我嚟講係會有好大嘅挑戰。第二方面咧就係唔同嘅地區有唔同嘅我哋叫做監管嘅制度啦。咁有啲鬆啲，有啲就緊啲。咁我哋點樣用一把尺，譬如一個國際標準，去用喺唔同嘅地區咧？我相信都係一個挑戰嚟。之後我想分享下我哋嘅 purpose statement。我相信其實每一間公司係必須要有一個 purpose statement， 去等內部嘅員工上下一心，明白係大家想創造一啲咩嘅產業出嚟。對外嚟講，其他 key stakeholder 嚟講，譬如話一啲投資者，我哋都想佢哋知道，我哋作為一間以客為先嘅企業啦，我哋嘅使命其實都好清晰，就係致力可持續發展，服務亞洲每一代嘅客戶嘅日常時刻。入邊其實我哋亦都會有提到有關心員工啦、社區同埋環境。喺我哋實踐我哋嘅使命嗰陣時咧，我哋亦都設計咗一個好貼近業務實質嘅可持續發展框架。大家可以睇到主要嚟講咧，我哋圍繞住3大點。第一點係 people 咧，我哋叫做以人為本。我哋會重視員工嘅發展啦、社區嘅貢獻同埋公平嘅採購。第二部分咧係產品，我哋會從產品出發，包括推動多啲綠色嘅產品俾市民選擇啦，亦都改用一啲可持續發展嘅包裝。最重要嘅係確保產品嘅安全。最後係有關 planet，
愛護環境，我哋會致力減碳啦，同埋減廢，提升資源嘅回收，減低對環境嘅影響。我哋希望喺呢3方面，大家公司上下嘅團隊用同一個目標去出發，去做一個可持續發展嘅生意。至於呢一版，我哋想分享，作為一個零售業務嚟講，我相信係全球最複雜或者係變化最快嘅行業之一啦。咁喺可持續發展嘅領域入邊咧，對我哋嚟講，尤其是 Scope 3係好闊好廣。究竟我哋點樣將啲資源分配喺邊個地方為之最有效咧？我相信係一個好重要嘅議題。我哋公司訂立咗3大嘅原則，第一個方向咧就係話合作啦，第二就係專注，第三係一個平衡。大家都知道可持續發展入邊，尤其是喺Scope 3入邊，我哋唔可以單打獨鬥。係有關減排減碳嘅情況下咧，我哋需要係一個完整嘅生態系統。咁我哋主張嘅咧係各個持份者一齊去合作，包括最前端嘅農夫啦、生產商啦、分銷商，甚至乎銀行、政府一齊去做，建立一啲聯盟，我哋叫 coalitions 啦，咁分享我哋嘅資源、經驗同埋分擔呢啲成本，使到我哋更加將我哋嘅成果更加放大，提升我哋嘅影響力 impact。好，咁跟住就係有關專注方面啦。其實喺有限嘅資源方面咧，我哋點樣集中我哋嘅火力做到最高嘅影響力咧？我哋首先 DFI 嚟講咧，我哋會係集中喺我哋自家嘅品牌叫 Metals， 特別係喺4大方面嘅產品啦，包括稻米、咖啡、乳製品同埋牛肉。咁呢啲亦都係我哋未來嘅方向。最後一點就係有關平衡啦。大家都知道零售嚟講，尤其是超級市場啦，價格係非常之重要。市民個個都會諗緊係揾緊一啲又平又好嘅產品。但係如果當我哋推出唔同嘅可持續發展嘅產品嗰陣時咧，往往我哋嘅成本都會增加。我哋點樣去做一個平衡咧？呢個我哋亦都係努力咁做緊呢個方向。咁好啦，喺呢幅圖咧，我哋想介紹俾大家，我哋究竟係點樣去選取我哋嘅專注嘅產品咧？喺最右手邊就係我哋成個Scope 3嘅 category， 由 Cat 1到 Cat 15。你哋會見到最多嘅項目咧係我哋叫 Cat 1，我哋嘅 Purchase Goods and Services 佔咗我哋67%，而喺呢個67%入邊咧，大部分都係講緊有關 farm level 嘅，例如係啲食品啦、農作物啦。咁而喺右手邊，我哋見到個圖咧，我哋會有考慮3大嘅點。第一點係佢嘅排放量啦，你哋會見到個圓形，如果代表越大咧，係代表佢對我哋公司嚟講排放嘅 Scope 3嘅排放量越高。咁你見到橙色嘅產品咧，就係我哋集中主力去推行嘅產品啦，未來。咁第二方面咧，就係喺我哋所謂嘅 Y-axis 上邊啦，我哋嘅 abatement potential， 佢嘅減碳嘅容唔容易做到啦？同埋佢減碳嘅個 potential 係幾高？最後咧 X-axis 上邊咧打橫嗰條咧就係我哋嘅真係頭先我講容唔容易做到啦？究竟可行性高唔高？同埋容唔容易做？考慮呢3點之後咧，我哋就最後推行咗頭先我所講4個產品。好，今日其中一個重點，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嘅低碳米。成個過程我哋差唔多喺上一年已經開始，6月開始啦。咁當初我哋點解會揀米呢樣嘢咧？我相信大家都明白亞洲區米係我哋主要嘅食糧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根據環球嘅統計咧，整個亞洲區咧係提供咗全球嘅85%嘅米。咁最後喺香港嚟講咧，大部分嘅零售主要大家香港人中意食嘅咧就係泰國米。咁所以我哋做咗第一個我哋叫做先導計劃啦。咁第個先導計劃入邊咧，我哋總共提供咗培訓俾30個農夫。咁而今年咧，我哋都會推行喺惠康推行我哋有200噸嘅低碳米。
成個項目入邊咧，你見到第一張圖咧，其實一開始我哋已經同當地政府合作，同埋一啲當地嘅大學啦，加埋我哋嘅 consultant 去去介紹低碳米呢個項目。我哋亦都同當地嘅農夫簽咗一啲 MOU， 大家一齊去做試行呢樣嘢。咁成個計劃我哋係提供培訓，包括最主要做有3大嘅方向。第一樣嘢就係點樣去減低佢嘅碳排放，尤其是喺用水方面。我哋實際嚟講，我哋個 terms 叫做 AWD（Alternate Wet and Dry）。咁喺種米方面咧，其實農作物嚟講咧，喺泥土下邊有好多我哋叫做微生物 （microbes）。咁佢喺厭氧嘅環境下，喺種米傳統嚟講咧，大部分時間都係浸住水嘅。咁喺啲厭氧物頭先我講啲 microbes 嚟講咧，係喺厭氧環境下咧，佢進食嗰陣時，佢會產生甲烷，我哋叫 methane CH4。咁係一個好高排放嘅greenhouse gases 啦。咁科學家亦都睇到，正常嚟講，我哋叫做茉莉嘅米 Jasmine rice 咧，佢哋成個過程係需要120日嘅種植期嘅。咁科學家發覺，咦，原來其實實際要浸住水，佢需要10日到嘅啫。10日係啦，10日 out of 120日。咁成個過程大概就係咁啦。一開始就用一個 dry 嘅形式，個乾嘅形式啦。之後5日係濕，之後就再乾再濕5日咁樣。咁亦都可以大大減少咗碳排放。呢個碳排放喺學術上嚟講咧，可以大概可以做到50%嘅減碳。咁第二部分咧就係話教育啲農夫減少用嗰啲肥料、化學肥料。大家都應該大概聽過望過中學嗰陣時，見到啲化學肥料有 NPK 值啦，尤其是 N 入邊係講緊 nitrogen。咁減少咗呢個使用呢個 fertilizer 嘅情況下咧，其實係可以減到我哋叫做沼氣 N2O nitrous oxide， 亦都係一個好嚴重嘅GHG greenhouse gases 嚟嘅。最後我哋亦都教育我哋啲農夫就係話唔好再喺收成之後攞晒啲米，剩翻啲根部去燒咗佢，因為大部分以前嘅做法都係當地就地燒咗佢。咁當然大家都可以想象到入邊有好多嘅我哋嘅 CO2 啦 smoke gas 咁樣出嚟。咁教育咗呢一紮之外咧，我哋亦都有除咗教育一個 workshop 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有好緊要嘅有一個好 continuous 我哋叫做 MRV 過程 monitor and reporting verification 嘅 system。我哋希望大家都明白，其實長期嚟講咧，我哋叫做 conventional method 係農夫習慣咗一路都係長期浸住水，要佢哋改變呢個習慣咧，其實都幾艱難。係需要一個長時間，譬如1-2年，最起碼去監察住佢哋。咁我哋亦都用咗科技，用一啲 mobile app 去要求啲農夫去影相，影翻相，究竟係咪真係放晒啲水？咁每一日都去做。咁呢個成個過程嚟講咧，係我哋成個 program 亦都最主要嘅產生到。而最後就係話我哋經過一啲認證，就係 SGS 嘅認證啦。成個過程我哋經過咗一個我哋叫做 verification statement， 咁亦都證明咗成個我哋呢個 program 可以減省到30%嘅碳排放。咁呢度係可以見到，大家可以分享到我哋同唔同嘅我哋嘅員工啦，同最前線嘅農民一齊去影啲相。其實我哋除咗影相之外，其實我哋去過差唔多三次度噶啦，呢個3-4次。咁我哋都建立咗我哋真係建立咗啲友誼出嚟啦，大家都認得大家。最後咧其實喺上個月4月22號咧，我哋成功咁推出咗我哋嘅，我相信係香港首批嘅低碳米啦。咁個品牌咧就係御品王。咁大家其實已經可以喺惠康啊、marketplace 買到呢啲產品。呢個產品嘅特點，我相信係佢嘅我哋所謂嘅味道如昔啦。佢哋嘅味道其實係同一般嘅米係一樣，因為最主要係用少咗水，同埋用少咗化學肥料。但係相對嚟講，有個好處係咩咧？就係可以減到碳排放。我哋呢個產品唔係同一般，譬如我見到外國有好多其他嘅產品係用一啲 offsetting， 購買一啲 carbon credit 去做 offset， 但係我哋呢個係一個所謂嘅 inserting， 係直接從源頭開始教農夫去減少嘅碳排放，係分別係好大。
最後就係話，我亦都教育咗農夫，佢哋可以將來可以可持續咁發展佢哋種米呢個事業啦。咁我哋最後就係未來方面咧，我哋會繼續去 promote 呢個低碳產品啦，希望多啲業界一齊去參與。咁我哋以下咧有2分鐘嘅 wrap up，係可以大家可以睇到我哋由整個過程，由開始到最後點樣去你睇到一啲點樣去測試都可以睇到，或者我哋可以播呢條片。Starting with a bowl of rice, DFI Retail Group sustainably serves Asia for generations with everyday moments. While rice nourishes millions every day, its cultivation releases significant greenhouse gases at every stage. In Hong Kong alone, the carbon emissions from rice consumption are equivalent to driving around the Earth 106,000 times, a critical issue we must address. We take pride in our ambitious commitments to the environment, reflecting our dedication to a sustainable future. Reducing Scope 3 emissions from rice cultivation has to be a collective effort. That's why we partner with our upstream suppliers in Thailand to pioneer a sustainable farming program. At DFI, not only are we sustaining the planet and serving communities, but we are also raising awareness and empowering our customers to make more responsible choices. Our sustainability journey remains challenging, yet there is no limit to what tomorrow can bring. Fed by the moments delivered today. 好多謝 Brian 嘅分享啊！